三歸依，歸依佛，歸依法，歸依僧。歸依佛兩足尊，歸依法離欲尊，歸依僧眾中尊。歸依佛法僧嘅意思就係、歸依佛寶，就係、歸依覺性。時刻問我哋嘅心喺邊度？到底我而家都係攀緣心啦，即係清淨心。咩叫攀緣心啊？攀緣心嘅意思就係叫心隨境轉，心隨境轉，心隨心我哋有一分嘅覺醒嘅時候，我哋就係話有智慧，可以控制我哋嘅思想，控制我哋嘅行為。我想請問下大家，你覺唔覺得你自己能夠控制到你自己嘅思想、你嘅心念？你覺唔覺得啊？你控唔控制到自己？你覺唔覺得？自己嘅思想都控制唔到，心念控制唔到，跟住心念控制唔到啦嘛，跟住就行為都控制唔到啦，亂咁講嘢，亂咁做一啲唔應該法，就歸於真，歸於呢個真理。簡單嚟講係乜真理？歸於真就歸於一個和合清淨。無論你佛法僧佛寶，或者係常住嘅三寶，最初嘅三寶、常住嘅三寶，目的係要啟發我哋內在嘅三寶，內在嘅自性三寶。自性嘅佛寶，你具足㗎，個個都有㗎。呢啲叫做佛性啦。自性嘅佛寶，自性嘅佛寶係咩啊？自己能夠覺性，你能夠覺性啊嘛，能夠醒悟啊嘛。但係你而家未醒悟啊，但係你有醒悟嘅本錢，你可以醒悟嘅可能性，你能夠成佛。所以我哋有自性嘅佛寶，自性嘅法寶係乜嘢？我哋無不從此法界流，無不還歸此法界。我哋喺呢法界裏面嘅眾生，我哋係等流。只不過係我哋被污染，我哋喺迷界嘅眾生就係凡夫。迷界，我哋係迷界嘅眾生。佛菩薩聖賢真係咩啊？覺悟嘅聖人。所謂凡夫同埋聖人嘅分別係迷同埋覺。你點先能夠覺啊？點先能夠覺啊？要明白道理。呢個道理喺邊度？就係法寶，自性嘅法寶。自性可以領悟到同出邊嘅清淨嘅法，你能夠相應，你先至能夠身心清淨。如果你冇自性嘅法寶，你點能夠清淨啊？同你關你咩事啊？你清淨嘅嘢，你冇呢啲咁嘅嘢噶嘛？但係你因為你可以清淨，所以有自性嘅法寶，係咪啊？你可以成佛。自性嘅僧寶係咩啊？頭先所講嘅清淨和合，你自己可以一樣好似出家人咁㗎。賢聖僧咁嘅，咁清淨個和，咁和合，唔會同貪嗔痴慢色上唔稀罕。當如果你落咗惡道嘅時候，你想人哋幫你念一句佛號俾你聽，你自己想念一句佛號啊，你都提唔起啊！唔係話你修行好啊，不念而念，跟住咧你又提唔起嗰句佛號啊，唔係咁嘅意思。而係話你根本上你嘅業報啊，你明知忘失咗啦，有一樣嘢可以幫到我嘅，就可以解決得到嘅。原來一句南無阿彌陀佛就真係能夠超度到我嘅。南無一句觀世音菩薩一句至誠懇切嘅時候，就能夠幫到我嘅。你一定要做嗰陣時候，你係知道，你係記得，但係個業力如痴性強，你個業重提唔起啦，已經聽唔到個佛號，念唔到個佛號，你就善緣多不殺生你就健康長命，人緣好，老親人心，煩惱少。好啦，不殺生不偷盜，不邪淫啦，居士講居士啦，出家人係不淫啦，不邪淫，唔可以亂搞男女關係。你就要尊重你嗰個配偶，你嘅夫婦嘅關係，人嘅關係。好啦，咁而家點樣啊？而家性開放啊嘛，係咪啊？有啲年青人。傻啦，法師做人世咩？喺埋一齊，有啲係同居嘅，有啲係成日換畫嘅。而家我哋上一代梗係有結婚嘅制度啦，係咪？但係而家年青人係點啊？年青人大部分係點樣啊？哇！我同人哋拍拖就要即刻結婚啊？冇可能㗎嘛，好多都係㗎嘛。婚前試咩話？試婚試愛婚前咩行為啦嚇？唔好講啦，呢樣嘢就
根本上就好普遍。我哋面對呢個世間係點啊？但係如果我哋喺佛教嚟講，嗱呢個我講嘅，同埋好多人都認為係咁，不搞男女關係係最主要。如果你係未結婚都好，就算係同居，你當佢係你嘅摯愛，你當佢係你嘅唯一嘅喺嗰個時空裏邊係你嘅太太好或者丈夫都好，你係唔會亂搞男女關係。而家咧你上一個例子啦，千祈唔好搞邪淫啦，搞婚外情啊、第三者、第四者嗰啲啦，冇你哋份啦，我哋受戒。咁你哋好開心咯，你要受戒嗰啲係嘛？嗰啲男性尤其是，咁我都受戒咁邪淫，即係我奉旨邪淫，你又搞錯咗啦，I'm very sorry。如果你受咗嘅時候咧，你唔會邪淫，有個警惕你唔會，但係你未受嘅時候咧，你就會邪淫。咁我冇破戒，冇話犯戒。冇犯戒，冇破戒，但係要落因果啊嘛！幾多掟仔落街他殺自殺家破人亡啊！亦都好普遍，我同你講邪淫呢樣嘢，就算你自己本身你冇犯都好，但係成日都係咩個心諗喎，個思想都會諗嘅喎，成日個思想出軌嘅喎，係咪啊？你有冇思想出過軌啊？有，冇嘢。邊個冇嘅？舉手俾我睇，思想冇出軌。結咗婚嗰啲未結婚嗰啲唔理，未結婚嗰啲根本上就成日出軌㗎啦。結咗婚嘅我話冇人敢舉手啦，而家係咪啊？咁證明就係思想出軌，咁唔係代表你哋咩嘢喎？即係代表我哋人喺嗰度貪慾喎，貪得無厭喎。點解你唔出軌啊？因為可能你怕老婆、怕老公、怕法律制裁、怕俾人哋睇得唔起，係咪啊？咩都怕。但係我話俾你聽，暗地裏除咗思想出軌之外，暗地裏其實就好普遍，我話俾你聽，